落嚟啊！吓，邊度係呢啲咧？二官唔中意食有肥豬肉黐住嘅煙肉噶。少少啫，唉，少少都係啫，切咗佢啦。唉，搞掂，你去叫二官起身先啦。喂，都係唔好住啊！叫大官起身先啦，叫到佢醒為止啊！啲校服搞掂未啊？喂，水滾啊！你睇下啲多士彈起添啦，快啲啦！唔使咁緊張，都未夠鐘，而家7點幾咋？今日第一日翻學唔可以遲到噶。大官啊，好晏啊，夠鐘翻學啦。哎呀，正懶瞓豬嚟嘅，唉，瞓到黃絲白眼，仲唔快啲起身？仔呀！哎呀，快啲起身啦，翻學噶啦！大奶啊，大官佢起咗身啦。你同我攞啲校服同埋啲波鞋出嚟啊！起身啊！早晨，阿寶，啲紅蟲好新鮮噶，我今朝一早叫阿六姐出去買噶。點啊？又死埋啊？三姑媽話過啦，你今年呢已經養死咗16對黑魔理、7對紅劍，仲有尋日嗰2對神仙。佢話不如養龜啊，龜襟養啲噶。我怕連龜都養死埋。傻仔啊！好啦，夠鐘翻學噶啦，出去食早餐。哎呀，快啲啦，攞阿寶份早餐嚟啦！唉，激死啊！阿婆，快啲去食早餐，坐低先啦。早晨，媽咪。乖啦。爹哋。坐低先啦。喂，攞阿婆份早餐嚟啦。阿婆份蛋啊。吓 ？TV Times 啊，電視週刊咧，快啲攞啦，快啦。唔得啦，唔得啦，唔得啦，唔得啦。咩唔得啊？喂，起身啦，快啲啊！喂，做咩啫？食埋早餐先去啦。唔食啦，蘇跑。啊？蘇跑喎？咩蘇跑啊？要剃鬚噶啦，同我一樣大個仔啦。快啲去催下媽咪啦，夠晒鐘噶啦。嗱 ，TV Times 啊。唔該，媽咪。嗱，件蘇跑啊，拎住啦。阿寶啊，你嘅琴啊。唔該。快啲啊！阿寶。我唔食啦。做咩唔食啫？唔食咧。阿寶啊，你做咩唔食早餐啊？我都唔到我。得啦得啦，我哋2分食咪得咯。好啦好啦，開車啦！開大門啦！嗱，一陣攞我手袋嚟啊！有冇搞錯啊，路？你個車牌黑市買翻嚟㗎？定係你個孖生細佬幫你考㗎？紅燈都唔敢衝盞，我哋架車咁大，你方睇唔到我哋咩？俾我啊，去咗9年啊！誒，婆啊，暑假去邊度啊？同爹哋媽咪去迪士尼玩啫嘛，都唔知幾得意嘅。不過都係啲細路仔玩嘅。你阿哥啊？係，佢今年轉過嚟我哋學校，同我哋一班啊。拜拜，拜拜。開車一路，粵語殘片都睇完啦。我知邊啊。喂，你知唔知呢個位唔係有老豆老母生就坐得噶？啊！嚟，起身啦，嚟行啊！
你叫咩名啊 Danny 啊，哦 ，Danny 啊，嚟，坐嗰邊啦，嚟坐低。咩事啊？阿婆啊，咩事啫？誒 戴顏、 ，Passion， 林文玉、 Passion， 劉副官、粉紅色㗎，陸國、係粉紅色㗎啦。啊 ，Present。李耀光、 Passion， 我話係汪嘉熙、我話黃色，點會係黃色啊？我話係黑色啊。孔家輝、 Passion， 是但、孔家寶， Passion， 你係新嚟㗎？係啊，Miss。劉傑群、 Passion， 周成興、 Present。曹仁海、條底褲咩色啊？陳華棟、 Passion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又10年啦。我唔理你哋一個二個踢波賽跑有幾叻，但係今年嘅 English 同 History 一定要合格。唔好唔記得，你哋今年係會考生嚟㗎，唔好好地去溫習，仲一味掛住喺度踢波。全班42人，香港裝唔落咁多個足球員㗎，仲破啊！邊隻啊？咧嗰隻啊，係咪綠色嗰隻啊？有花嗰隻嘛。哎呀，隻隻都有花㗎啦。咧香港小姐用嗰隻咧。得啦得啦，嗱，3個6啦。你班馬騮要咩啊？翻出去先講啊！唔好阻住我做生意啊！豬皮魚蛋啊，魚蛋煲。坐低啦，咪嘈乜嘈咪嘈！喂，豬皮魚蛋啊，喂，快啲啦喂！喂，好肚餓啊！快啲嚟啦！魚蛋煲呀！快啲啊！喂，等，過嚟坐啊！係咯，過嚟啊！喂，寶哥啊，過嚟一齊坐啦！一齊坐啦！過嚟啊！魚蛋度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放完暑假嗰啲魚蛋縮晒水嘅。啱啊！唔怪得有部分魚蛋啊大咗啦，你科唔係啲魚蛋肉嚟咩？食啦，2個半銀錢一碟㗎。啊？嗱，你嘅。哎呀，做咩啊？過嚟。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30都有喎。啊，梗係
魚蛋妹擠晒我哋啲魚蛋俾佢啊！放心啊！做咩啊？你喺度講咩啫？魚蛋妹中意你係啊！你有魚蛋駙馬，你幫博攞我。薄咯，嗱，孖金錢啊！喂，咩嚟㗎？咩啊？嚇！黑社會啊點啊？唔好惹佢，咁咪得咯。喂，上體育堂有冇膽教腳啊？唔好啦。啊，都好，我哋不如教腳個球場睇我班姊妹上體育堂啦。碌蓋。哦。條馬數點啊？冇錢啊！你知啊，我上個禮拜食白果啊，通融下。最後今日放學之前，俾次機會啊！真係冇錢啊！快啲啊！碌啊！同我擺入碌架，我去霸場。哦。喂，同佢執我哋繼續打波啦！你哋係邊間學校嘅學生啊？我哋走啦！佢條腰咧好細喎，雙腳咧又長，啲頭髮咧好似鬼妹仔咁噶，一於今晚去揾佢啦！揾介紹錯你哋嘅，冇膽鬼！喂，買唔住？以為我隻錶咧？我唔見咗隻錶喎，冇錯喺邊個嗰度啊？咩啊？劉副官就唔見咗隻錶，好名貴嘅。我隻錶唔見咗啊！冇啊！邊個攞咗啊？嗱，你哋三個嫌疑最大。喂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哋梗知㗎，唔係使咩特登走先啊？喂，咁即係話我哋偷嘅啫。係啊，使乜講？唔好嘈，有時咪講。唔好理哋我哋啦。你隻錶值幾多錢啊？900蚊。我哋鞋啊，都值600啊。條皮帶係200，使偷你隻錶咁低裝？想搜身係咪啊？有冇啊？有冇啊？要搜啊，大家一齊搜，冇理由淨係搜我哋噶嘛。使乜搜啊？係佢哋三個噶啦。行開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要搜身，你都要搜，你翻爛渣，翻爛渣！喂，做咩？你想點啊？阿老 Sir 話俾我知，你哋有部分同學借執波為題走咗出去。如果以後再有呢啲事情發生，我會話俾校長知，記你哋大過。好啦，你哋每個 group 嘅 group leader 出嚟攞儀器啦。昌哥啊，我隻錶壞咗，唔該你睇睇。得啦。真係弊，隻錶唔見咗就冇所謂，但係條氣影真唔順。叫得你搜身嘅，啲貨一早就飛咗出去啦。下個禮拜你哋每個 group 嘅同學要帶2隻白老鼠翻嚟解剖做實驗。喂，有辦法，下個禮拜搞個紅白大賽。咩話？3點鐘舉行，大家最緊要多多捧場，買紅色㗎啦，係啦，贏緊㗎。總之你哋要買紅，唔好買白，
贏咗就當我劉副官請大家飲茶，當佢請飲茶。喂，喂咗佢未啊？今朝未啊？切，咁點贏啊？而家係用膳時間，現價就到此為止。信我哋嘅就買多啲啦，記住啦啊！記得嘛？係啦，想贏錢就買啦。買紅買白隨便你哋，我哋呢邊孔氏舒服，模式又靚，狀態又好，有潛質、正式有實力嘅高班鼠，大家多多捧場。呢隻白鼠好正咩？梗係正啦！你估你隻病瘟咩？你哋話啱唔啱啊？記得買白鼠啊嚇！白鼠贏緊㗎，買啦買啦！咦，係幾靚嘅喎？有冇揾嘢餵佢啊？冇啊，冇啊，咁好易餓親嘅啫喎。嗱，我呢度有包嘢，俾咗佢食咧，包保跑得好快噶。係咩？唉，記得餵啦。唔該。邊個俾你㗎？六角咯。黐線！食佢啲嘢贏咗唔得香啊！俾翻你食。喂，永少，你做咩幫我餵老鼠啫？紅白大賽嚟啦！喂，你哋做咩喎？寶哥哥啊，不如你拉隻歌仔作賽前演奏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嘈！巴打，喂，巴打！開始啊！死咗喎！哦，毒鼠案，回水喎，回水啊，回水啊，仲嘈，回水，巴達嚟緊啦！喂，唔好搞啦！做咩你眼光光嘅？喂，你睇嗰邊啊！睇嗰邊啊！趙雅芝啊！係趙雅芝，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快啲啦！趙雅芝啊！係。家姐，乜咁啱啊？哦，佢家姐。家姐。榮少啊，你幾時過一姓趙噶？佢係我表弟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Danny， 送俾你嘅，生日快樂！哇，多謝爹哋。Brother，Happy birthday！ 上啊！上啊！上去快啲啦 ！Brother，以後我哋可以多啲去露營啊！好啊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Danny。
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嗱，哥仔，以後唔使朝朝鬧死魚啦。死在魚身，痛在寶哥哥心啊！我以後唔養金魚。哥仔，喂喂，做咩啊？你做咩啫？哥仔。一日都係你個衰仔衰啦，買咩金魚啊？哦，你做咩打我喎？係佢話佢哥哥中意養金魚嘅，唔係買俾佢咯。喂，好咯，係邊個講痛就寶哥哥心噶？係你講噶，仲賴我？係啊！死啦！喂，佢會唔會去自殺㗎？知你個頭啊，死肥婆！Danny， 尋日係我哋過分啲嘅，不過同你玩下啫嘛，唔好咁認真啦。少少禮物唔成敬意。尿啊！喂，快啲剪彩啊！係咯，快啲啦！好啊！啲啊！嚟啊！難為你哋呢啲嘢都諗得出。喂，彩就剪完啦，不如咁啊，我哋揾個人主持下水禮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！喂，我話你最好揾寶哥哥啦，好啦，嚟，寶哥哥。你咧？唔係啊，係你啊！你以為啊？徐福仔啊！徐福仔啊！唔制，唔好啊！喂，徐福喂，幫佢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快啲啦！唔好啊！我哋叫咗你哋唔好啊！係咪咧？玩咩喎？班友仔合理咧，頭先仲攬頭攬頸扮 friend。係你咁識揀朋友嘅啫，俾我一早就打退堂鼓啦。你隻咁傻頭傻腦，成日跟出跟入。使乜喊啊，傻仔！喊乜鬼啊！我支持你，整蠱翻佢哋咧。我又支持你。嗱，劉副官都支持你啦，驚乜嘢啊？一於係咁話啦。我話樣嘢俾你哋聽啊！上次係榮少毒死你哋隻老鼠噶，你哋唔信啊？我可以發誓噶，係我親眼見到嘅。預備。哎呀！哇！做咩啊？你！喂呀！你想點啊？唔想點？起身，我唔啱咯。你哋點解要打交？有咩事係解決唔到嘅？你哋大可以走嚟話俾我知啊！佢哋呃晒我啲錢，
佢哋話有個咩紅白老鼠大賽，每人要落注5蚊。林文玉，你講。不知道。我而家叫你哋每人1次大過。下個星期我要請你哋所有家長出嚟見我。死啦！哎呀死啦！今次死梗！哎呀，俾我爸知道實打死我咯！翻嚟，係我教佢哋賭錢嘅。各位同學，佢有冇講大話？好啦，其他嘅同學翻入課室上課先。林志明，你留喺度 ，stand up，dismiss。唔該晒。我唔係為咗你，不過諗下橫掂都係，我一個人認晒，好過7個都受罰啦。今日我將啲試卷派翻俾你哋，聽日開始放假。你哋仲有半個月就會考啦，好好地利用呢半個月讀書，唔好再掛住玩。將你哋嘅 admission form 放喺台面右上角，你哋唔好偷睇試題啊！未叫你哋之前，唔好打開試卷。好啦，可以開始作答。舒服晒。試啊，考完啦，去邊先？啊！喂，我哋不如去墳場露營啊！嗰度啊，好夠刺激噶。你夠膽咩？係啊。好啊，今晚你睇下邊個唔夠膽。我哋係大人啦。喂，你仲唔燒咗佢？而家冇用啦。係啊。做咩啊，寶？你考完 school 定係打算做咩啊？打算？冇啊，我冇咩打算。啊，我又唔同啊！我大哥同3家姐咧，一早就應承帶我過美國喎。啊，迪士尼樂園一定好好玩噶啦。係咧，阿寶啊，喂，你又有咩打算啊？我想去讀音樂。巴打，爹哋唔會支持你嘅。想去讀啊？除非打劫銀行啦。點解啊？我同佢提過下啦。我咧佢係應承俾我呢個讀工商管理。係咁，我哋咪要散兵。大個仔啦，你估仲好似以前僆仔咁蒲埋一堆咩？係啦，雲霄，你仲未話俾我哋知你打算做咩喎？我啊，我唔知啊，我唔中意讀書嘅。就算爹哋嗌我，我都唔考大學噶啦。得隻 school cert 有咩用啫？我哋做得啲咩喎？一定要出嚟做嘢嘅咩？受人2分4，俾人點點供。我啊冇咁傻啊！我幾打得出嚟玩到夠皮先啊！我哋以後仲會唔會喺埋一齊啊？而家送殯咩？媽，吓？哎呀，呢度女廁嚟噶，你入嚟做乜鬼呀？呢度唔係你入嚟噶，係啲大姐仔入嚟噶嘛。哦，係咩？喂，你做乜嘢啊？
阿媽抹得好辛苦噶，你又先同我整污糟佢。哎呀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擠隻腳落去洗。阿榮，啊？考完試去咗邊度嚟啊？睇星星啊！阿媽，俾錢我啊！嗱，呢度10蚊，攞去買白粥，食完就湊兩個妹返學，快啲啦，兩個妹夠鐘噶啦。你個仔一早有神操啊！大妹啊！大哥，食嘢啊！唉，你企喺門口做咩喎？裝我啊！哼，一早都話你周身賤格嘅咧。早晨啊，包租公。早晨。正啊！得未啊？做咩啫？唔高，裝假狗！你翻落定出嚟撈啊？俾翻嚟啊！俾翻你！你咪想我隔離隻雞咁出嚟撈啊？你賤格啊你！你個死女包啊！哎呀，你個死仔包啊！晨早流流撞嚟撞去做咩啫？做咩啊？想索嘢啊？哼，你啊未大先壞啊！有冇銀啊？我使索你嘢？哼！啊！哎呀！唔該你睇下咧，是但揀件啊都正過你啦。哎呀，原來你個死仔包咁鹹濕嘅，周身賤格啊你啊！抵你有爺生冇乸教啊！好眉好貌生沙仔，望咩望？我而家唔啱咩？我講得唔啱啊吓！抵你啊！老豆唔養你啊，淨係死仔包嚟㗎！你啊食屎屙飯大啊你死野仔你話吓！你有本事咧你就阿奶。哥哥，咩事啊？我好肚痛啊，好痛啊，點啊？好暈。Good, good, good. It's very good, very good. 爹哋，繼續啦，嚇。爹哋啊，我想咩啊？你講啦。我想去外國讀書，得。你想讀乜嘢啊？音樂。音樂。音樂咧係可以怡情養性，不過呢啲係副科嚟嘅，例如小提琴啊、大提琴啊，甚至係鋼琴啊，得閒玩下就冇所謂。但係讀書咧就一定要讀啲正科有用嘅，例如係工商管理啊、經濟啊，甚至係醫科啊、理科啊咁。但係我淨係中意音樂。執啊，抹乾個頭先啦。爹哋，嚟啦，個頭濕晒啦，睇下。出嚟啊！好啦，第日先同你傾過啦。爹哋好錫你，乖乖地啊！係啊，你個頭未乾㗎，等陣顧住病啊，抹乾佢先啦。阿寶，阿寶。
你唔入去？唔啦，我練琴。爹哋嚟啊！唔好，你坐呢邊啦。哦，坐啦。咩事啊？爹哋啊，我想去 Canada 讀工商管理啊。得。我已經揾到啱個學校噶啦，佢哋寄咗啲 application form 俾我，我又翻學校問個 father，攞咗啲 testimonial 寄過去。如果 OK 嘅話咧，8月尾就可以過去。我 OK，你 O 唔 OK 啊？我當然 OK 啦。咁咪 OK 咯。多謝爹哋。哎呀，你個奀皮仔啊，又試搞掂爹哋咧。OK。爹哋啊！我要買靴，我仲要買好多牛仔褲，仲要2件皮大褸，好啊，1隻金錶添，冇問題。幾套冷熱天西裝。OK。爹哋啊，如果我考到車牌，你要買架車俾我嘅喎。得，不過你要應承我小心揸車。OK。你哋兩個 OK 就得噶啦，唔使理阿寶噶啦。細妹，細妹，起身食嘢啦，嚟。哥哥，太陽神降落凡間之後點樣啊？哦，佢降落凡間之後，咪同凡間一個女人結咗婚，後來生咗個仔，20年後個仔大咗，但係個個都笑佢冇爸爸喎。佢為咗證明係太陽神個仔，於是就去揾太陽神啦。你估佢一見到太陽神點問佢啊？嗱，佢話：你最中意係乜嘢啊？咁你又估下個後生仔點樣答佢啊？我要爸爸。唔係啊，佢話我要你嗰架最靚嘅馬車。阿榮。一日喺度發噏風呃個妹，好心放暑假就揾份嘢做，好過成日坐喺屋企發吽哣啊！媽，細妹今日病咗，你估你看住佢就會好翻嘅啦咩？啊，隔籬南廁嗰個柳伯下個禮拜有緊要事翻鄉下，你去替住佢1個月先啦。咩啊？要我看廁所？哎呀，好失禮你咩？你哋1隻2隻嘢都係我看侍咗養大噶，有成100蚊1日噶，撞啱有啲遊客喐下手就成蚊美金擠落去，食死你咩？食死邊個話？哦，冇嘢，我哋兩姐乸傾下偈啫嘛。阿榮，一於係咁話啦，聽日我翻去同老伯講，叫佢唔使去揾替工啦。媽，等我諗下先啦。喂，啊，你成日周街玩，你爹哋唔鬧你噶？佢想鬧我都唔得啦。我諗我願望唔可以實現。去讀音樂？點解啊？我爹哋反對。切，你可以話俾佢聽，去讀電腦嘅啫。出到出邊山高皇帝遠，佢想鬧你都唔得啦。咁咪即係呃佢？你聽我講啦，呢個世界啊，唔係你呃佢就佢呃你噶啦。好似我今朝出嚟咁，咪話俾佢哋聽去見領事咯。你估實見到噶？嗨，咩事啊？喂，你做咩啊？走啦！死靚仔，我要平我，咪走啊！喂，靚仔，咪走！捉到你打我勁嘅！咁都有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如果俾佢捉到我哋啊，實變屎餅啊！喂喂，做咩啫？做咩啊？佢就係白雪公主。你唔過叫佢？我唔識佢嘅。哎呀，我都未買飛，咁咪去買咧。
我講乜嘢啊？我講咩啫？去啊！乜？去啊！入唔到嘅。唔使入係啊，過啦，過啦。收埋張飛，咁咪慳翻次咯。你聽嚟唔嚟？我哋聽日喺度等你啊！誒，我哋走。抵打咯，打死都唔使恨啊！打死你！咩事啫？你個衰仔，成日掛住躝街，好心就睇住兩個妹啦！哎呀，你個妹啊，打死都唔使恨啊！你知唔知佢做過咩嚟啊嚇？佢平時咧就成日偷我啲胭脂水粉，而家仲偷我啲錢添啊！你做咩偷佢啲錢啊？佢啲錢用得嘅咩？喂！你講嘢小心啲喎，我啲錢啊，點解唔用得㗎？我啲錢啊，張張咬開有血有肉㗎！你個死仔巴你話嚇？你生仔都生女啦，你啊同看廁所養大佢哋啊，有咩功勞啊？你個女係偷錢，你個仔讀唔成書，冇鬼用㗎！嘿，你點解要偷啲雞錢啊？你講啊，咁冇用！我冇心去 disco 啊！唉。哎呀，諗落去牙煙咯，屋企有個賊喎，哎呀，咁咪陰公咯，快啲睇嘢啦！冇錢可以問我攞啊嘛，做咩要偷人啲錢啫？你好叻啊，頭輕輕，你自己顧自己都唔掂啊！總之又唔使講啦，你成家都賊嚟嘅。你仲講？呀，你仲去？我就嚟俾你兩隻嘢激死我啦！屋企啲嘢去啦。早知係咁唔租俾佢哋啦。係啦。唔好喊啊！我哋去看廁所啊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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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大官大食點心啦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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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喂，做咩啊？巴打，喂，放低我啊！你做乜嘢啊？黐咗線咩？放低我啊！喂，巴打，啦啦啦啦啦，媽咪啊，你快啲出嚟睇下，巴打佢黐咗線啊！呢份你噶，85蚊。你講笑啊？咩啊85蚊？哦，唔係幾多？今朝個鬼佬俾你啲美金啦。靚仔，你唔好咁串喎。喂，唔該，噃，權伯。先生，請抹手啦。榮仔。阿寶，阿寶啊，佢哋話你翻嚟黐咗線喎，究竟發生咩事啫？話俾媽咪聽啦。哦，係咪我哋嘅小王子發現咗白雪公主咧？
不如咁啊，聽日同佢參加黃 Auntie 開個 party 啊！我哋唔會參加呢啲咁嘅場合嘅。哎呀，唔得啊！我應承咗黃 Auntie 你去表演噶。表演？我攞啲嘢俾阿寶食。好啊。Excuse me，隨便。媽咪啊，等我去啊。唔使啦，你陪 Auntie 哋傾偈。哦。佢縱壞晒個仔。唔該，俾隻碟我啊。好啊。媽咪，同我攞隻雞髀啊！阿寶好中意食雞髀嘅。媽咪啊！同我做杯 punch 啊！阿寶，阿寶啊！爹哋，你快聽下阿寶啊！阿寶，阿寶，巴打做咩事啫？巴打！哎，阿寶，阿寶，你做乜嘢啊？啊？佢冇事噶，佢肚餓啫嘛。阿寶啊，食啲嘢啦。阿寶，你知唔知你咁做好冇禮貌噶？對唔住，對唔住。你讀咗咁多書，喺咁多人面前做出啲咁嘅嘢，對媽咪咁冇禮貌嘅咩？我冇禮貌。我話你哋先至冇禮貌啊！我喺度拉小提琴，你哋就呢度行嗰度行，食嘢傾偈，當我係乜嘢咧？當我係木頭企喺水中心，根本我做咩你哋都唔知啊！你中意音樂啊嘛？如果你學音樂，將來亦都會有咁嘅情形出現啊！你哋唔可以侮辱音樂，你唔可以太任性，你要聽我講。你唔供我讀音樂，我可以靠自己。靠你自己？阿寶，巴打，我個個同學都出嚟做暑期工賺錢，連榮少都一樣。佢哋中意點就點，冇人可以管佢哋。阿榮，邊個阿榮啊？爹哋，喺酒店同人哋看廁所嗰個啊？你唔可以侮辱我啲同學。你唔信，你自己去睇下。去啊！阿寶，有咩事慢慢先講啦，吓。對唔住，媽咪，爹哋講大話，我一定要去睇清楚。阿寶，阿寶啊！由得佢，等佢自己去睇清楚。多謝晒先生，多謝，請。榮少，阿榮啊，對唔住啊，今日益晒你啊！榮少，咩事啊，榮？冇嘢，我走先啦。阿榮又發咩神經啊？呢位少爺，佢唔係有咩得罪你啊嘛？冇，我係個同學，有啲嘢想同佢講啫。我係阿榮嘅阿媽。呢度係啦，請入嚟坐啊！做咩啊？小心啲啊！哎呀，好聲啊！唔好整污咗人哋件衫啊！喂喂，阿榮，阿榮啊，你同學嚟咗啊！出嚟啊！多謝晒咯，第日再嚟坐啊吓。唔該，姐姐，慢慢行啦。嚟搵阿榮啊？
我哋阿榮份人啊，好冇搭霎噶。頭先啜一聲走咗去，又冇翻嚟屋企，都唔知去咗邊啊！榮媽，乜咁早啊？有客到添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少爺，請出嚟坐啊，出嚟坐啊！如果你同佢係好朋友，你幫我勸下佢啦，都係看1個月啫嘛。看廁所個柳伯聽日就翻嚟咯，而家佢粒聲唔出，走咗出去，我點向人交代啊？請坐啦。啊，我都唔記得斟杯茶俾你添，我而家嚟斟茶啊。其實我已經同部長講過，請佢做 boy 㗎啦。點知嗰隻仔推三推四。如果佢等陣間翻嚟，唔該你幫我勸下佢啦。你而家開心啦？你滿意啦？榮少，行開！冇錯，我係講大話。我一早冇老豆，我住嘅樓係人哋唔住，只俾我住。係啊，我冇你咁好命，我要看廁所，伸手問人哋攞錢。我哋呢種人係一世注定俾你恰。我唔想見到你，你亦都唔想有我呢啲咁嘅朋友。榮少，行開啊！榮少，我話你聽，除非我有招發達，如果唔係，你唔使知見到我。